Hello，我係 Stephen Law。咁上次我哋打磨完呢個 flat end 之後呢，今次呢我哋就做呢個 flat leveling 啦。因為當你裝完啲 flat 之後呢，其實呢啲 flat 呢可能都會有少少高低不平嘅。咁我哋呢依家要做嘅嘢呢，就係將佢哋打磨到一致嘅高度。咁第一步要先幫呢個 fingerboard 黐翻保護膠紙先。咁黐完呢個膠紙之後呢，咁依家呢我就用呢個藍色筆喺呢個 flat 嘅頂部做啲 marking。咁等陣我喺 leveling 嗰時呢，我就可以睇到底邊啲位磨咗，邊啲位未磨到。咁記得喺做 leveling 之前呢，要 check 咗個琴頸到底係咪直先啦。咁我呢就已經喺呢個 sanding block 上面黐咗呢個220號砂紙。咁呢個時候開始 level 啲 flat，將佢哋打磨到一致嘅高度先。咁目前呢，就要先磨到啲藍色線都大致上唔見咗先。咁由於呢個係不鏽鋼 flat 咧，所以佢打磨需要嘅時間咧，比正常嘅 flat 係長好多嘅。然後咧，依家再量度下每一條 flat 嘅高低。咁上面啲顏色差唔多磨晒啦，依家再加翻少少顏色先。咁 check 完邊一格喺邊條線嘅位置高咗之後呢，我就用個長條形嘅 sanding block， 咁我上面黐咗呢個320號砂紙，再打磨一下。咁啱啱再檢查一次之後呢，其實我發現到可能喺後面嗰度咧有兩個條 flat 嘅某一條線嘅位置會比較唔平呢，我就單單用一把呢啲 flat fire 就咁打磨嗰個位。似乎呢第17格 flat 第一線嘅位置係比較唔平嘅，咁我就用呢把 flat saw 淨係打磨嗰個位啦。咁依家 flat leveling 咧基本上就搞掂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哋要做呢個 flat crowning 同埋呢個 polishing 啲 flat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